次咧就4、5月復活節假嗰陣咧就去咗美國西岸，一年咧就去咗2-3個星期。咁我哋就由香港直飛 Los Angeles 洛杉磯嗰邊啦，就搭 CX 嘅，應該就搭咗13-14個鐘。咁之後一落機啦，就係嗰邊嘅夜晚，咁我哋就喺機場附近嘅酒店就瞓咗一晚。第二朝一起身咧，我哋就一拖二攬去租車。咁租完車咧就去行下呢個 The Grove， 咁就係啲 shopping centre 嚟嘅，咁有啲名店啊、商店啊。咁呢度仲有一架鐵路小火車喎，同埋有啲戶外噴泉。咁原來架列車咧係淨係每一日由1點鐘開始先至營運嘅，咁所以我哋去到仲係朝頭早啊嘛，就冇得搭。咁隔離咧就係個 Farmers Market 啦。咁嗰度咧係可以食早餐啦，咁我哋未食嘢啊嘛，因為咁好多嘢食，仲有啲手信買啊。咁其實嗰度都有好多當地人去嗰度食早餐，見佢哋着晒運動裝，跑完步就坐低飲杯咖啡咁樣。我哋就買咗呢個 donut 食，但係咧我想講佢哋啲 donut 咧一定要買原味咯，佢唔係原味咧係勁甜，我哋食到啊，即係香港人嘅口味嚟講咧，嗰個甜度係甜過重甜嘅珍珠奶茶，完全食唔到，食咗一半左右就收皮啦。轉眼間嚟到呢個 Lake Hollywood Park 啦，咁咧呢個就係好著名嘅打卡點啦，咁就影下嗰個 Hollywood 嗰個字啦。咁其實嗰度乜都冇啊，就係有笪草地，咁我哋就自嗨咁樣喺度影自拍，又跳又剩咁樣，都 hea 咗成，我諗都有半個鐘至1個鐘。咁我哋又食完早餐，又行完散完步啦，咁而家就去食 lunch 啦。嚟到呢個 Los Angeles 嘅 Downtown Grand Central Market， 咁其實佢唔係一個街市嚟嘅，佢真係一個熟食市場，同埋佢有少少啲鋪頭仔賣下嘢咁。食咗個 taco 啦，佢個 taco 嗰個皮咧係腍嘅喎，幾得意。咁食完行咗幾分鐘咧，就去到一個 Bradbury Building， 咁呢個相傳就已經係100幾年前起嘅啦，咁亦都係一個電影嘅取景地方喎，唔知你哋睇唔睇得出咧？其實佢就係銀翼殺手啊，即係 Blade Runner 嘅經典電影場面。又行幾分鐘去隔離呢個 Angels Light Railway 啊，咁以前咧呢度真係嗰度居民嘅交通工具嚟嘅。咁而家已經梗係冇用啦，因為其實佢全長都係得100米啫嘛。咁但係佢程車費係好貴嘅，係要1蚊美金嘅。咁即係等於8蚊港紙啊。咁只係搭1分鐘，你話係咪好貴咧？不過算啦，咁一場嚟到咪俾1蚊去賺下咯。下一個景點啊，喺黃昏嘅時候，我哋就嚟到 Los Angeles 嘅 Museum。咁咧嗰度最出名啦，打卡位咧就喺出面有一個街燈啊，即係一排排嘅街燈。咁佢黃昏日落嘅時候，佢出邊其實會着燈嘅，咁都幾靚嘅。夜晚咧，我哋就去咗 Santa Monica， 咁喺海邊嚟嘅喎，沿住有個沙灘咁樣啦。咁嗰度有似一個嘉年華咁樣，有好多唔同嘢食，有餐廳，有機動遊戲，有得買手信咁樣。咁我哋就嚟咗呢一間 Bubba 嘅餐廳度食嘢啦。知唔知佢係 reference 咗邊個電影啊？就係 Forrest Gump 啊，咁入邊有好多關於 Forrest Gump 嗰套電影嘅裝飾品啊等等，幾得意喎！介紹下呢一晚咧，我哋喺 Los Angeles 住邊啦，咁就其實都係接近 Santa Monica 附近嘅呢一間就叫做 Channel Roll Inn 啊。咁佢係一間幾似民宿經營手法嘅一間旅館嚟嘅，咁但係佢都有一個自助早餐啦，咁勁豐富啦，佢即場就入廚房 order。你要咩款式嘅蛋啦，例如煎蛋餅咁樣，咁之後佢又有得自己滗啲 cereal， 滗啲菜、番茄、沙律、yogurt 等等，勁好食喎！食完早餐未夠鐘 check out 喎，咁呢一日又比較休閒，咁我就行去對出嘅 Santa Monica 嘅沙灘啦。咁呢度其實都有一條好長嘅步道喎，咁就有人踩單車，有人跑步，都好多人踩 roller 咁樣。一路行咧，就一路喺度諗啦。哇！如果喺度住都幾爽喎，咁啊朝朝可以嚟瞓下、散下步。FF 完咧，咁我哋就出發今日嘅旅程啦，就去咗呢個 Griffith Observatory， 即天文台啦。
咁其實佢又唔係好耐歷史喎，你望落去個建築好似好悠久咁樣。咁原來咧就係1930幾年嗰陣起嘅，100年都未夠啊！咁呢度咧可以俯瞰成個洛杉磯喎，又見到呢個 Hollywood sign 啦，咁都幾靚。天氣咁啱，今日咧都好好喎，超勁陽光。值得一提咧，如果揸車去嘅話咧，嗰度嗰個停車場係好 full 噶。咁咧就提議一係就早啲啦，一係就可能搭佢嗰啲 transportation 啦，咁就唔使喺度排隊等車位啦。介紹下呢個 Los Angeles 嘅 Union Station， 咁顧名知佢係一個火車站啦，但除此之外，其實佢仲係一個勁多著名電影嘅一個取景場地。好，等我數，例如啦，佢係又係銀翼殺手啦 ，Blade Runner 又喺度拍啦，之後 Batman 嘅 Dark Knight Rises 啦，Catch Me If You Can 啦，等等等等。對出咧就係一個歷史悠久嘅廣場啦，咁就有好多好有特色嘅建築物包圍住。咁啱咧，我哋出到去就見到有啲土著就喺度表演跳舞啦，都幾正噶喎！即係又好似佢哋又開 party 咁樣。咁隔離咧就係 O'Farrell Street， 咁就係洛杉磯最古老嘅街道之一喎。咁亦都被稱為係呢一座城市嘅歷史同文化嘅起源地啦。咁就係一個充滿墨西哥風情嘅小街嚟嘅。去到黃昏啊，咁我哋就揸車去前往 Las Vegas， 途中咧咁就經過呢個 Ontario Mills 啦，咁係一個 outlet 嚟嘅，咁入邊好多嘢都有，數唔晒。咁食完飯咧，我哋就喺 Barstow， 即係一個喺 Los Angeles 同 Las Vegas 中間嘅一個小鎮嗰度留咗一晚。第二朝一早啊，我哋就出發去呢個 Hole in the Wall Information Centre 啦，咁其實係喺 Mojave 入邊嘅一個景點。咁我哋有一個行山路線會跟住行嘅，咁就叫做 Rain Loop Trail 啦。咁呢個行山路線好短嘅啫，其實只係要行1個鐘就行完啦，即係你唔好行錯路、兜錯路啦。咁一開始頭嗰半個鐘左右啦，都係平路嚟嘅，咁就圍住右邊有嚿大石行啦。咁行到咁上下咯，就會見到有好多嚿地下突出嚟嘅，突然間一嚿大石，咁就向住呢啲石頭行入去，咁就係啦。咁嗰啲石咧係真係有一個窿咁樣喺埲牆度，好得意嘅喎。咁行下啦，成條行山路線咧係，我諗我淨係見到1、2個人咯，即係好似我哋霸晒咁，都有少少驚行錯路、蕩失路，之後永遠就喺呢個山入邊冇人揾翻我哋。咁同埋值得一提就係佢嗰啲郊區呢啲行山路線咧好乾淨，打理得好好。嗰個 information centre 甚至係有人喺入邊當值，有嘢賣，即係個廁所又係勁乾淨。咁入到去呢個石堆入邊啦，就會見到有一條勁斜嘅路，有一個位。咁嗰條路上邊就有啲鐵圈，所以佢叫做 Loop Ring Trail。咁你就要靠踩住嗰啲鐵圈行上去。咁其實只係好短嘅啫呢一段，咁不過就有幾段咯，即係有幾段呢一個好短嘅 loop ring， 需要手腳並用攀爬，幾得意嘅。咁可能又會問，哇佢有 information centre 有明聽呢啲使唔使錢嘅？即係我哋入去呢度係唔使錢嘅，都幾爽。咁行完呢個 loop ring trail 咧，我哋揸翻車繼續去前往呢個 Las Vegas 啦。咁其實呢一段路咧都幾有 adventure 嘅 feel 嘅，因為嗰條路係冇鋪好嘅，咁係沙路咁樣啦。咁其實佢就官方有個地圖就講解佢入邊嘅路邊啲咧係有建議你行，邊啲咧就唔建議你行咁樣嘅。咁有啲路咧就淨係4驅車先至可以行，佢甚至話如果落雨嘅話咧，連4驅車都唔行到噶。咁長嘅美國之旅咧，一集就講唔晒啦。咁下一集係超級精彩，咁就會講下我哋點樣係經歷呢個公路大塞車啦，之後又去一個超級巴閉嘅民宿啦，又行下呢個 Bryce Canyon。咁就如果有興趣就睇下一集啦。